大家好，歡迎咧收聽同行兒女。今日咧 Chappen 咧會帶你哋咧去遊醫院嘅。咁點解咧？就因為咧我發現都有啲朋友問我啦，好多人咧佢都誤會啦，或者即係佢唔係好清楚 Chappen 究竟喺醫院度做咩嘢啊。好多人咧就以為你係咪即係啲人死啊？你哋去同佢做個祈禱啊，跟住就走咧。咁梗係唔係淨係得呢一樣嘢啦？我諗呢一樣嘢係我哋我相信起碼大約100份，即係100樣嘢裏邊嘅其中一個工作嚟嘅啫。咁我哋做嘅嘢咧都好多嘅。咁今日咧就帶你咧唔係遊花園啦，係遊醫院啦。咁今日比較特別嘅，咁就發生咗好多好多事。咁我想就同你哋分享下啦。咁今日咧我一返到公司已經收到即係管理層啦，就話我哋有一位同事啦，佢已經係喺醫院做咗好多年啦。咁因為一個意外咧，咁係意外身亡啦，就係離開咗我哋啦。咁樣咁變咗咧，逢係醫院咧有呢一啲咁樣嘅事嘅時候咧，咁我就要做好多嘅員工嘅情緒支援啦，我哋叫 staff support 啦。咁係啦，咁 Chappen 就唔係淨係照顧病人啦，或者病人嘅家屬啊，咁我哋要照顧埋咧係醫院裏邊所有嘅員工，上至無論你係醫生啊、護士啊，甚至乎你係清潔嘅嬸嬸啊、茶水部啊，我哋全部都要照顧。你可以想象啦，就好似一個大嘅 mega church 咁啦。咁如果醫院有2-3千人嘅話咧，我就係佢哋嘅牧師啦。咁即係無論佢哋嘅家庭問題啊、情緒啊、或者係靈性上嘅掙扎啦，咁佢哋都知道要揾我嘅。咁喺美國都呢樣嘢係啲員工好清楚㗎，佢哋知道呢個咧係佢哋嘅福利嚟嘅。咁係啦，咁今日收到呢個消息都好難過啊！點解啊？因為其實呢位同事咧，我係上個星期4先至見過佢，我哋都有傾過一陣偈咯。真係冇諗過，真係2日後佢離開咗呢個世界啦。咁我自己當然都 shocking 啦，但係 at the same time 咧，即係管理層就叫我，即係啲 supervisor 叫我要去即係睇一睇呢位同事嘅佢嗰個 department，因為咧佢做咗咁多年，同好多同事咧都好熟噶。我諗你哋如果返工，即係特別係香港啦，好長時間噶嘛，係咪？我相信你哋都明白，你哋對你同事嘅時間咧真係長過屋企人嘅，而且喺一間公司，你諗下見10個鐘而見咗幾廿年咁樣，咁嗰個友誼都係好深厚啦，係啦，咁我就去到佢哋個最緊要去嘅 department 啦，先係做咗佢個 department 嗰啲同事先啦。咁發現咧，真係佢哋係好憂傷同埋好 shocking， 好多直情係喺度喊啦。咁有一個仲係比較激動咁樣啦。咁我就逐個去即係聆聽啦，做輔導啊咁樣咯。咁跟住咧，佢哋個上司又帶我去見另一個同事啦，又話呢個咧同嗰位同事都係好熟嘅。咁我就逐個即係單位去啦，咁都好 heavy 啦。我自己聽完之後，因為咧點解啲同事會咁激動咧？除咗佢哋係好熟，即係好熟悉對方啦，好愛對方之外咧，佢哋其實佢係因為星期6嘅時候咧，係呢個位同事出事呢位啦，係 on the way 去緊佢哋一個下午茶嘅聚餐啊。咁啲同事等嚟等去都等唔到去咯。係啊，真係好似做戲咁。我唔知道聽緊嘅聽眾，你哋有冇試過係咁樣咧？即係明明係約咗嗰位朋友，但係冇出現，但你真係冇諗過，原來嗰個冇出現係以後都唔會再出現咯。係好唔真實㗎，真係好難知，好難相信。係啦，咁去完即係做完呢一個同事啊，即係呢一個輔導啦，情緒輔導之後啦，咁我又去咗另一個精神科嗰度啦。咁今日有一個病人咧，就佢係有一個叫做乜嘢啊？我睇一睇先嚇。哦，唔係啊，佢唔係啊，我記錯咗啊。我以為佢係有呢一個schizophrenia，唔係咯。原來咧佢係有一個叫做 BPD 啦。咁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BPD 咧就係borderline personality disorder 啦。咁咧中文咧係好似係叫做邊緣性人格障礙，係啦。唔好意思，我好少咁樣
讀嘅邊緣性人格障礙。OK。都幾好聽，好似一個障礙嚟嘅啫，即係好似唔係一個 sickness。Anyway，咁呢一個障礙咧係有啲咩 symptoms 咧？咁唔知你哋身邊有冇呢啲朋友啦？咁今日呢位女士咧，佢係有 BPD 啦，佢就係咧好驚佢，即係好恐懼會被人丟棄啊，或者係abandon 啊，或者即係等佢自己一個人咧，佢好怕一個人去面對所有嘢嘅，即係佢係好驚啲人離開佢咁樣。就算嗰個關係啦，特別喺一啲romantic relationship 度啦，佢或者拍拖，即係佢係好怕被丟棄咯嗰種感覺啦。咁佢所有個呢一類嘅病症人咧，佢咧好多關係都 unstable 嘅，唔穩定嘅，係啦。咁同埋佢咧就將自己嗰個人嗰個 image 自我形象咧係成日轉變嘅喎，有時又對自己好有信心，又好似好知自己係邊個；有時咧又係完全lost 啊，即係完全又唔知自己係邊個咁樣啦。情緒又係咁啦，我哋叫咧就係極端嘅 emotional swings 啊，即係佢係咧有時極度興奮，有時咧又好 depressed 咁樣嘅喎，可以喺即係一個鐘頭裏邊咧變好多次嘅喎，係啦。咁裏邊咧成日都會有啲嬲怒啦，或者覺得好虛空嘅嚇。咁好多時咧，如果嚴重嗰啲咧，佢哋會自己咧傷害自己啦，係啦。咁如果佢係就算有個伴侶對佢好好咧，佢都覺得人哋會丟棄佢咁樣啦。咁今日呢個咧就麻煩少少啦，呢位病人就係因為佢係俾人飛嗰隻啦，咁就好傷心好難過啦咁樣。咁做咗好長個輔導啦，咁但係聽落話吓好難過，係咪識咗好耐啊？其實又唔係咯，其實識咗幾個月嘅啫嘛。咁但係當然你又唔可以用時間嚟去衡量人哋個愛有幾深，呢個我當然明白啦，係咪？咁但因為係對方飛佢咧，佢嘅更加即係唔丟棄你，你都覺得人丟棄你。咁今次真係佢放棄你，OK 飛你，咁佢就更加係好瘋狂。今日係啦，瘋狂到去咩地步咧？即係。佢講咗好多係個對方，即係個前男友啦，點樣 abuse 佢啊，點樣差啊咁樣。好啦，咁佢自己講得出嚟嘅時候，如果你回應佢，你同佢講，你話咁你明知係咁，點解你咁呢個唔係一個好消息嚟嘅咩？即係點解你仲要堅持要 stay 喺呢一個關係裏邊咧？咁佢又會駁翻你喎，即係你入千祈，即係佢把口講個男人唔好嘅嘢就 OK， 你就千祈唔好講啦，你唔好跟佢講添嚇，因為佢可以變嘅，佢轉頭又會話係啊，咁但係佢都有好多好嘢㗎，佢可能90%abuse 我打我，但係佢有10%都係好嘅，即係佢可以係咁樣係啦，咁都好 drain 下嘅嚇，呢啲要好長期嘅輔導啦，個 counseling 啦，同埋佢真係需要睇呢一個psychotherapy 啦。咁 anyway 啦，咁咧跟住咧 Chapman 又帶你去另一個景點啦。咁喺醫院另一個景點係乜嘢咧？今日咧即係好快咁咧就走咗去我叫 Mother and Baby 啊，即係婦產科啦。咁個 case 係乜嘢咧？今日係去一個叫做 stillborn baby 啦。如果你係做醫院嘅，你都知道啦，即係話咧其實個 BB 已經係胎死腹中，但係咧個媽媽咧都仲要係生佢出嚟。咁護士就 call 我哋啦，就係因為媽媽希望 BB 出世咗之後咧，咁就叫 Chapman 去，希望同佢做一個浸禮，一個 baptism， 然後先至攞走個即係 BB 個身體咁樣，I mean 個屍體啦，其實係 anyway。咁呢個咧，其實我做咗好多次啦，即係呢幾廿年都好多時都有 stillborn baby 呢樣嘢嘅。咁遲啲都會同你哋講一講，你可能好多即係大家都會問，咦做乜嘢？咁死咗做乜唔開刀咧？係咪開刀就咁攞出嚟？點解仲要個媽媽痛苦咧？係啊，你問得好好啊！如果喺香港咧真係開刀嘅，點解要攞呢啲咁嘅痛苦咧？大家要明白咧，如果點解一位媽媽可以經歷咁大嘅10級痛，所謂嘅10級痛啦嚇，而係生到個 BB 出嚟咧，係因為佢知道喺呢個痛楚之後，佢會有喜樂啊！佢嗰個痛，佢知道佢努力之後咧，有盼望，有一個新嘅生命將會出現啊！係啊，佢係期待㗎，佢係盼望㗎，係啦，咁所以佢係好有信心、好喜樂咁，希望快啲做到先苦後甜，咁就可以見到個 BB 有個新生命嘅出世。但你可唔可以想像
呢一個咁嘅 case 係明知 BB 已經係死咗，但媽媽仲要好辛苦咁生佢出嚟。係啊，咁我自己咧喺一啲醫療道德嘅講座啦，好多時同啲護士啦，同埋我哋嗰個嘅 ethics committee 啦，都會坐一個 chaplain 嘅。咁我都好多時會有呢個咁嘅講座，希望遲啲會同大家都可以研究下，或者再傾下呢個問題啦。係啦，咁好啦。走完即係我其實今日睇咗10幾個病人啦，咁我主要想講呢三個啦。咁跟住之後咧，其實我自己都好疲累啊，即係聆聽咧係需要好多好多嘅 energy。咁最後我點樣？我都知道自己黃昏時間啦。今日係全日，我返工嘅時候咧係落大雨，係陰天嘅。我唔記得講呢一 part 啦。咁我喺醫院全日啦，咁我就覺得我真係要行出去唞一唞氣。其實我仲要返去 chatting 嘅，但我知道咩叫 self care， 即係我係一個 caregiver， 我照顧人之餘，我常常都好警醒咧，即係我唞唔到氣我就追。我唔單止係真係一日帶住個 N95 嗰種唞唔到氣，我個心力都要唞一唞氣。跟住我就衝咗出去出邊，一推開醫院道門，我拉低個口罩，我真係戴住個口罩10幾個鐘頭。我一拉低個口罩，我聞到好清新嘅青草，嗰種青草嘅味道。我不停喺度呼吸，我不停咁喺度 breathing。我將自己裏邊好沉重嘅，我想即係 breathe it out。跟住我就睇下，咦？點解停咗雨嘅？今朝返工嘅時候好大雨，而醫院個氣氛就好似今朝返工咁樣，雷雨好大。但係到臨放工黃昏想行出去，陽光又再出嚟啦。所以咧，我一路行一路影低咗呢啲相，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下。你睇下呢啲綠色嘅樹葉，你睇好似好滋潤咁啊！嗰個綠色好柔潤，佢俾啲雨水咧沖洗過之後咧，係特別靚、特別嫩綠。啲草亦都好綠，跟住你睇一睇啲花，每一個花上邊咧都有一個水點喺度，嗰啲露珠啊，好似嗰啲露珠咁一滴滴，好似啲 crystal， 每一粒你睇下幾靚幾晶瑩。嗰啲玫瑰花係大到咧我半個頭咁大啊！雖然咧今朝係大風大雨，但並冇打低佢哋，亦都冇折斷佢哋。但係佢哋經過洗滌之後咧，佢哋今日仲美麗。其實咧，我哋都要真係俾一個機會自己去唞一唞氣。我知道咧喺 Covid 嗰段日子咧，好多人都其實好幸福啊，可以 work from home。我哋幾年都喺醫院裏邊都係帶住個 N95咁樣上上落落。但我聽到好多人佢哋都投訴啦，即係喺屋企做嘢都好多嘅投訴，同屋企人嘅相處又話好難相處，好有問題。但我喺醫院裏邊，我哋連唞氣嘅時間，一個新鮮嘅空氣，我都冇機會去吸。所以今日我自己即係藉住呢一個帶你哋遊醫院，讓你哋知道 chaplain 個 role 嘅工作有好多樣化。係啦，我哋都要照顧上上下嘅員工，但我亦都知道我要照顧自己。我希望今日聽到嘅聽眾，我唔知你自己會唔會都有 BPD， 或者喺失戀裏邊，又或者有感情問題，又或者你有親愛嘅人離開，又或者你嘅精神壓力都好大。我諗真係要行出去，好好俾自己深呼吸。希望大家真係，我都學緊㗎。其實希望大家真係懂得去照顧自己，真係一個新鮮嘅空氣，真係唔好 take for granted 啊！唔係必然嘅，生命喺你身邊嘅人，亦都唔係必然會日日喺你身邊嘅，所以我哋都要常存盼望啦。我見到有個咁美麗嘅大自然，我希望同大家分享，我又怎能唔讚美呢一位創天造地嘅上帝呢？記住啊，上帝應承過我哋，天地都會過去，但佢話我嘅話永遠長存。希望上帝嘅話
能夠祝福你哋，亦都幫助我哋 OK 㗎，It's OK to 喺呢一個安靜裏邊，因為獨處同安靜裏邊先到揾到真正嘅自己。多謝大家收聽。